如果用人嘅精液就要人捐出嚟啦，係咪？佢就講到係用豬嘅精液提煉出嚟嘅有效成分。咁其實人嘅精液應該都有呢種成分㗎啦，但係唔需要揾到人嚟去捐啦。咁就由嗰個豬嘅精液入邊提煉到一種佢嗰個有個名嘅叫 exosubs 嘅呢一種咁嘅一種咁嘅物質。佢就發覺有咗呢種物質嘅時候，就可以滲透到去一啲即係人體組織嘅內壁，就有希望就可以叫做咧，透過喺滴眼藥水嘅過程嘅時候咧，就可以滲到埋去嗰個視網膜度。咁當然啦，佢哋就當然除咗係正式喺嗰個嘅生物測試，即係嗰度做之前咧，亦都真係揾一啲即係生物嘅組織嚟試一試，睇下得唔得。咁最後得，咁啊，於是就真係揾一個即食嘅即係老鼠去試啦。咁就滴咗落去嘅時候，發覺唔成功。OK， 而且咧仲佢仲精心設計到個地步嚇，佢咧就會係將嗰個咧夠佢過咗嗰個眼底組織嘅嗰種人豬嘅精液提煉出嚟嗰種 exosubs 嘅呢種物質咧，就再將佢咧化學地去刺上我想要嘅嗰種藥物嗰度，即係話咧佢就成為咗一個咧攜帶藥物嘅一個中介。因為你淨係得個製劑冇意思，個製劑幫你帶嘢先得嘅，即係等於喂你能唔能夠有回鄉卡翻大陸，咁你個人嘅事啦，係咪？但係嗰個人有回鄉卡翻大陸，肯唔肯幫你帶嘢咧，就另外一件事㗎嘛，係咪？而家咧就係我揾咗到適當嘅製劑，可以滲咗入去視網膜嗰度，由外滲到內去到視網膜，但係佢亦都有能力幫你帶到藥物入去嘅時候咧，咁就有希望將佢製成一個咧好嘅抗癌眼藥水。仲要係最得意嘅地方，佢好聰明揾到個方法，因為佢發覺呢種癌症咧，原來佢嗰種癌症細胞係好擅長產生過多嘅鹽酸喺個病灶附近，所以咧佢喺呢個製劑嗰度咧再